Hello，大家好，又到咗新手學呢個頻道嘅時間啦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嚟到江夏站卓越中心呢度啦，咁啊試一間人氣爆燈嘅蛋卷店啊。呢一間蛋卷店咧就叫 The Rolling 啊。咁我老婆啊千叮萬囑我一定要買到蛋卷翻去俾佢試喎，如果唔係貴 LEGO 啦。大家請支持五部曲訂閱、撳 like、睇廣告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witter、Share， 仲記得留翻個靚言啊！今日咧我就喺福田口岸過關，跟住再坐10號線啦，就嚟到江夏站 B 出口咧，咁就去到卓越中心啦。嚟到呢間 The Rolling 嘅鋪頭，哇！人山人海，咁多人嘅，究竟買唔買到蛋卷咧？真係大鑊啦！佢呢度嘅蛋卷啦，即係啲瑞士卷啊，有4款唔同嘅口味嘅喎，分別咧有原味啦、有綠茶味啦、朱古力味同埋有荔枝味嘅。每一款蛋卷咧都有出爐嘅時間嘅，咁啊你要排隊等出爐嘅。咁我好好彩啊，咁就排到呢個嘅綠茶味啦，同埋排到一個嘅原味，咁今次都有交代啦。佢呢度嘅瑞士卷咧，每次出爐咧都係得36件嘅啫。咁如果你排隊排到第37位嘅時間咧，咁就會冇籌派俾你噶啦。咁所以咧就唔會買得到嘅。咁就要等下一轉啦。咁所以咧佢每款味道嚟講咧，咁啊都係得30件限賣嘅。咁所以咧咁啊都幾難買到噶。咁所以啦，大家如果想買嘅，咁就一定要早啲嚟排隊啦。呢間鋪頭嘅瑞士卷嘅蛋糕皮咧係即做嘅，咁啊所以十分之新鮮嘅。咁啊做好咗之後咧，跟住個師傅咧將一啲嘅忌廉啲 cream 咧就會搽上去呢個嘅蛋糕皮個位置度啦，跟住就會將佢捲成一個嘅瑞士卷嘅形狀。完成咗之後咧，就擺入雪櫃咧，就雪佢10分鐘左右。雪好咗之後咧，就交俾呢一位師傅啦。呢一位師傅咧就專做執漏修補嘅。咁咧你見到佢啦，咁都會好細心咁啦，將一啲嘅瑞士卷嘅唔靚嘅位置又切開佢啦，咁啊爭少少嘅位置咧就修補翻佢，跟住就會度尺咧，又將會佢切開咗之後咧，就會將公司嘅 logo 咧要落印咗喺呢個嘅蛋糕面上面噶啦。之後咧就會用牛油紙啦，將個蛋卷咧就黐好咗佢啦，跟住就放落個盒度咧就做包裝。咁啊個包裝盒咧真係整得幾靚喎，都幾華麗噶。咁啊呢個蛋卷咧都係39蚊啫，講緊，咁其實都幾抵食嘅。今日咧我就排咗1個鐘啦，可以買到2條嘅瑞士卷啦，都算有交代啦。瑞士卷終於買咗翻嚟俾老婆啦，咁等我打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入面呢有啲咩啊？入面有啲瑞士卷啦，有餐具啦，同埋有張卡嘅。咁呢張卡呢都好重要喎。頭先呢我排隊排咁耐，就攞住呢一張卡啦，即係呢個嘅籌啦，去買呢個嘅蛋卷㗎。等我打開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個瑞士卷係點嘅樣嘅先。嗱，個包裝真係冇得輸啊，真係靚到不得了個包裝啊！好啦，咁啊呢一個呢就係原味嘅瑞士卷，都幾重嘅喎，都幾墜手啊，都唔係講笑。好啦，咁啊睇下呢一個啦。咁呢一個就係綠茶味嘅，咁啊打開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呢個就綠茶味嘅瑞士卷啦。咁佢就出面個蛋糕皮就係黑色嘅，咁啊綠茶嗰個嘅 cream 咧就係綠色嘅。輪到試食時間。嗱，瑞士卷嘅外貌啦，咁啊都幾靚嘅，咁啊但味道真係唔知點樣喎，咁啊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試一試佢哋嘅味道，睇俾大家睇下啦。綠茶味同原味咧，我都切開咗，咁啊試一試味道先。咁我首先咧就試一試原味先嘅。原味呢個瑞士卷嘅蛋糕皮呢，咁真係做得好出色啊！咁好香蛋味同埋好鬆軟啦。佢中間嘅 cream 呢，唔係話太過流嘅，亦都唔係話太過甜嘅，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咁啊，整體嚟講呢，真係好好食。好啦，輪到試一試綠茶味嘅瑞士卷啦。嗱，呢個綠茶味嘅瑞士卷嘅蛋糕皮呢，我覺得呢就冇頭先原味咁好食嘅。個 cream 嚟講呢，佢個綠茶味呢就好重嘅，咁我就唔係咁中意食咁重味嘅 cream 啦。咁所以呢，我覺得呢原味嘅瑞士卷呢係好食啲嘅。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咁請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介紹俾朋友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原動力，多謝晒。